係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 啊，今日過咗嚟九龍灣德福呢度呢，咁過嚟行下，因為呢好耐都冇過嚟德福呢邊行，咁睇下入去商場嗰度行一行先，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入去商場望下啦，咁依度。呢啲間係嗰啲運動衫喎，賣運動衫。之前好似唔係呢間嘅，哇！前邊而家開咗好多嗰啲扭蛋機啊，好多部嗰度，我諗都有成10幾20部扭蛋機喺度。咁呢度就係都係賣波鞋啦，賣衫啦，係啦。前面嗰間就係麥當勞有一間，同埋一間酒樓啦，係啦。麥當勞啦，係啦，同大家行一行啦。呢度有嗰啲公仔啊，係啦，咁就行一行前邊先，都係賣波鞋啦。因為而家我見去德福嗰度咧，有好多鋪頭都係唔同咗啊，即係轉晒啦，冇做，咁開咗第二啲鋪頭啦。有間萬寧啦呢度。係咯，有間萬寧啦，係咪？有間賣衫嘅啦。我記得呢度好似有間 Nike 嘅，有間 Nike 嘅服裝店嘅。咁樣行一行啦，唔同晒啦，有啲鋪頭都冇做。依間係飄馬啦，係啊，有啲冇做，開咗啲其他啲鋪頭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呢個賣篋嘅啦，賣嗰啲行李篋啦。咁行一行過去睇下啦，落嚟行一行啦，純粹因為德福呢邊好耐冇落過嚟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喺上一層啦，係啊，今日行嚟咧係行得就冇咁多人咯，咁如果可能禮拜6日嘅假期都會多人啲啦呢度，咁係咁要兜個圈啦，行一行去前邊睇下有咩鋪頭先。係啦，不過呢度好多嗰啲賣運動衫啊，好多間鋪頭。呢度有嗰啲百老匯啊、偉信啊嗰啲都有嘅，賣嗰啲電腦地方、手提電話都有喺另外一層嗰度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哥倫比亞啦，係啦。呢度有間運動服裝。咁我哋行一行喺前面嗰度啦，行去前面兜個圈啦。呢度又係賣嗰啲運動衫啦，因為好多間賣運動衫啊呢度。係啦，咁我行一行去前邊啦，因為我記得前面嗰度好似有間金鋪定咩？有間金鋪，同埋好似有間餅鋪嘅，好似有間賣麵包嘅。咁行一行啦，前面嗰個位都差唔多係盡頭。哦，六福係啦，呢間啦，呢度有間金鋪啦，金鋪對面係啦，有間麵包鋪啦 ，Panic 係啦，係呢間。我記得嗰時都離開走都買啲包啊，翻去第二朝做早餐啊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都大致上都差唔多，係有啲鋪頭即係冇做啦，跟住就開咗其他嘅時裝店啊，或者開咗啲賣波鞋啊、運動衫啊，有啲賣手提電話啦、百老匯啊咁樣咯。咁你俾嗰時都靜咗㗎啦，因為嗰時德福好旺㗎，而家都叫做靜咗啲啦。呢間係食雪糕嘅。食雪糕甜即係專門店啦，咁啊再行去前邊嗰度睇睇啦。咁都好似都係咯，差唔多啦，呢度差唔多到尾啦，我哋都搭地鐵走啦。咁今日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係啦，咁行一行咁樣俾大家睇一睇啦，拜拜。